歡迎收睇 Red Pet， 我係犬隻訓練師李 Sir。平時大家餵狗仔嗰陣時，係咪發覺隻狗仔好雀躍呢？今集我就教大家點樣令隻狗仔好有紀律地進食啦。好多時咧，你餵狗仔咧，你都會覺得哇，佢好想食嗰樣嘢，好冇規矩啊，又撲啊，又跳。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叫做掃營法啦。其實隻狗跳啊、撲啊，我唔會放低個狗碗俾佢食。我其實而家令到 Milu， 原來佢知呢個狗碗放低咗之後咧，佢起咗身咧，我就會拎翻起，又要令到佢做一個穩定嘅動作。原來佢 sit 翻啦，係乖嘅動作啦，我又放翻低。隻狗望我啦 ，Milu 望我啦。OK，eat。咁之下咧，你就會教識隻狗咧食嘢會好有規矩啊，會聽你指令，同埋會尊重你、望你，係嘛？隻狗先會去食嘅。第二個方法就係直接控制佢嘅。咁當你擺低個碗，咁隻狗仔嚟嗰陣時，你可以擁住佢啦。嗱，佢會撲啦，擁住佢。然後當隻狗仔定咗嗰陣時，個碗擺低，可以同時間 stay 係啦，跟住呢度。又係啊！當隻狗仔有 eye contact 望你對眼嗰陣時，你可以指定隻狗食嘢啦。OK，eat good boy。咁有啲狗仔咧對食嘢咧，佢真係好興奮嘅。你用第一個掃營法唔得之後，你再用一個 command 嘅方式，第二個方法都唔得嘅。咁你可以選擇呢個方法咧，就係幫隻狗仔帶咗條狗帶先。當隻狗仔好想去食嗰陣時，你攞條狗帶控制，唔好俾佢去食。然後隻狗仔 sit 定咗啦。條帶要保持鬆啦 ，sit 嗰陣時，你個狗碗擺低。當隻狗仔一望你啊，有 eye contact 耐啦，咁你可以叫隻狗仔去食啦。咦咩咧？咦 ，yeah，good boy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對啲咧好興奮啊，哇發晒狂過去嘅咧就特別有效嘅，因為你有條繩去控制佢咧，咁就容易好多嘅。今集教完大家點令隻狗仔有規矩地食嘢，相信大家都好易控制隻狗仔嘅啦。狗仔唔可以食嘅嘢其實有好多啦，有朱古力啦，有提子啦，花生啦，其實仲有好多嘢狗仔係唔食得嘅。一般嚟講呢，其實最好啦，真係俾狗仔嘅小食啦，或者狗仔嘅狗糧佢食就最好啦。